個上蒼村落以前曾經有300個村民喺度生活，但係而家只係剩返40人。喺間沼村落，村民同樣係不斷減少緊。呢一帶係人煙疏落、與世隔絕嘅秘境。而家只有飛陀嘅白川鄉經常有遊客到訪。大屋堅固嘅關鍵係在於茅草做嘅屋頂。要建造呢一個屋頂，需要村民代代相傳嘅特殊技術。重新鋪設茅草呢項工作並冇專門嘅技師，而係透過村落嘅村民互助制度結，由全部村民一齊進行。中學生都會參加，一次過更換所有屋嘅屋頂。通過結呢個制度，村民會學識鋪設茅草嘅技巧。固定茅草呢一個工序會用到茅繩，好似縫紉咁，將茅草紮實喺梁柱。合掌屋雖然古老，但係呢300年都屹立不倒。喺建造屋頂嘅過程入邊，完全冇用過一口釘或者螺絲，取而代之所用嘅係茅繩同埋黏柴。呢種植物幼樹充滿彈力同埋韌性。只要活用呢種特性，打出嚟嘅結就會好實，唔會鬆開。被爐床嘅煙熏過之後，仲會變得相當之堅硬。合掌屋係由1樓部分同三角形嘅屋頂所構成，將合掌部分嘅木材前端用刀磨尖，就咁嵌入屋梁。因為冇加以固定，當受到強烈嘅外力，屋頂就會搖晃，將力量分散。所以呢一個柔韌嘅構造能夠抵禦強風同埋地震，充分表現出日本風土人情嘅建築之美。屋頂中間三角形嘅部分開咗一啲窗，用嚟透光同埋通風。